Hello， 大家好，又係 Dr. Sep 講股啦。今日我就會講一個比較 sensitive 嘅 case， 繼續收睇啦。好啦，今日呢個 case 咧就係講關於一個細佬哥俾阿媽帶過嚟醫院，究竟係咩事呢？話説咧嗰日係差唔多係晏晝啦，中午咁樣啦，差唔多1點幾啦，1點幾晏晝食飽飯咁樣，我哋做急症室嘅係冇食飯噶啦，做到3點先可以食飯，因為冇時間食飯噶，點都係咁樣。話説呢個阿媽咧就帶咗個細佬哥，個細佬哥差唔多4歲嘅啫，小女孩4歲咁樣帶過嚟喎。阿媽嘅面咧我仲記得㗎，真係成嚿攬埋一齊㗎。嗱，真係攬埋一齊㗎，又好傷心，帶住個細佬哥咁過嚟。哇！我講咩事啊？Madam 啊，咩事？係講 Doctor 啊，我唔知點樣講，我點樣開始啊？我講咩事啊？我懷疑啦我懷疑嘅啫，因為你知我個女我個女係個女啦其實幫我家姐住。我家姐住，佢嘅家姐啦住，咁樣咧佢家姐係翻嫁咁樣佢嘅老公，佢哋一齊住嘛，咁樣有一日係講咁樣我個女就託佢哋啦，因為我去做工，咁有一日夜晚啦，就係佢個女就走過嚟，就係前2日啦走過嚟幫佢講係佢嘅下身好痕咯，咁樣阿媽就好關心啦，究竟咩事咁樣，佢講佢覺得佢個女講下身好痕，屙尿嗰時喊，一直喊。咁樣我講究竟咁係咪發炎啦？我講係嘛？係咪細佬哥發炎啦？好普通嘅啫嘛，細佬哥係嘛？尿袋發炎好多嘅，因為噏尿嘛，唔想去廁所嘛，驚鬼喎！你知㗎啦，好多細佬哥驚鬼唔敢去廁所㗎。咁樣佢就帶佢過嚟啦。帶過嚟俾我 check 下啦，咁樣我講 OK， 我 check 下身嘅話，細佬哥我哋有 rules 嘅我哋有 rules 嘅，咁樣我哋一定會叫小兒科過嚟 check 嘅，因為咧我哋要比較，因為細佬哥係淨係可以 check 一次嘅啫，唔可以 check 1、2、3次嘅，1次嘅啫，咁樣係俾最專科嗰個 check 啦，啱冇啊？咁啊叫小兒科落嚟啦，但係小兒科就會問我哋究竟咩事啦？係咪有少少唔同嘅嘢？你問清楚啲啦，咁樣我就繼續。你知我哋做醫生嘅有時會問，好似警察咁樣問嘅，你知冇？喂，阿媽，你究竟咩事？你講俾我聽啦。我話，因為我問我女講叔叔攞筷子放入去，咁樣我心入邊諗，咁搞錯啊！真係，唉，咁樣唔想我就講阿媽唔使擔心，而家你想做啲乜嘢？其實我想驗下究竟有冇咁嘅事，但係你記得我喺馬來西亞咧，如果係細佬哥有懷疑俾人molest 叫做非禮嘅話，或者係有受傷嘅話，我哋係需要報警㗎。我講要報警先，我哋先可以真正檢查，我哋要喺個檢察官前面檢查㗎。所以因為細佬哥就係咁特殊嘅，我哋唔可以咁多醫生一齊檢查嘅，淨係可以檢查一次一個醫生。咁樣如果係有咁嘅懷疑呢啲咁嘅 case 嘅話咧，我哋就要需要類警察喺入邊睇成個過程同埋一個小兒科專科嚟，同埋一個我哋叫做 ONG 就係我哋嘅婦產科，3個人一齊入嚟。檢查嘅，咁樣要檢查之前咧，我哋一定要報警啊！但係個阿媽講，我唔想報警喎，呢個係我嘅，你知啦，我姐夫嘅屋企嘛，我唔可以亂咁賴佢哋講係咪真㗎？因為係講嘅啫嘛，細佬哥講，我哋點知啫？係咪講筷子咁樣？我講唔得，你點都要報警，唔相干。你報咗警過後，如果 case 唔係嘅話，就冇事。就係如果真係有 case 嘅話，呢個一定要捉，冇辦法。咁樣我哋求個阿媽求好耐，因為咧為咗個細佬哥嘅前途，我哋點都係叫阿媽去報警。我哋勸咗好耐，勸咗成4粒鐘，我到4點佢都未解決，我答案咪報警。咁
咁冇辦法，我哋俾佢安置一個比較 private 啲嘅房俾佢喺嗰度，響咁幫佢個女一齊慢慢諗啊，按摩做啦呢件事。過後佢就幫佢嘅丈夫傾咗個口，咁樣佢就終於報警，咁樣我哋就 proceed 啦，做嗰個 everything examination 啦，咁樣就交俾警察處理啦。咁樣呢啲係因為佢哋私隱嘅嘢啦嚇，但係咧我想幫大家講一講，如果你係有懷疑咁嘅情況嘅話，如果你係受害者或者你係真係響呢個阿媽嘅情況一樣嘅話，唔好收埋過嚟，我哋會幫你，我哋幫你解決。你要記得你有地方俾我哋幫，好冇？同埋報警其實係冇問題嘅，你報警如果係個 case 唔係 case 嚟嘅，佢哋就 drop 噶啦。如果真係有 case 嘅話，我覺得你應該做㗎。好啦，今日我哋講到呢度啦，繼續支持我嘅 Facebook、YouTube、TikTok 同埋我嘅 Instagram 啦，好多故仔繼續嚟㗎，嚟啦，撳一撳去啦，免費㗎。好啦，拜拜。